Keep Roll 嚟多個，主持崔允信。Keep Roll 嚟多個，咁上兩集咧就開始有嘉賓啦。咁我哋第一次有嘉賓就係揾咗一啲創作人啦。咁就係呢一個顏色截取樣本 .mov 嘅兩位導演，咁就傾咗兩集。咁今日咧我又想揾啲唔同啲嘅喺電影嘅即係而家離散又好，或者總之喺世界各地做緊香港電影嘅人去傾下偈嘅。咁今日呢位咧就係喺多倫多嘅 Irene。Hello Irene 你好。Hello 你好。咁其實我諗咧，有好多喺香港做獨立創作嘅咧，喺呢幾年都認識你嘅喎。咁你就係移居咗去多倫多啦。咁適逢嗰時候咧，香港出現咗好多戲都放唔到嘅。咁我最記得咧，咁當時咁一定有好多外地嘅人都會問下我哋有啲咩片源啊，咁想去放。咁其中一個合作得幾愉快嘅就係喺加拿大啦，就係同你哋啦。咁你就係幫影意志咧，就係主要做咗佔領立法會同埋理大圍城啦。咁我記得有一次我啱啱過去都有個好小型嘅地厚天高嘅放映會嘅，嗰個時候我係完全估唔到嘅，喺個 cafe 咁多人嘅香港咁，即係香港搞個咁嘅書局嘅放映都係咁上下人嘅啫。咁另外我知道時代革命啊，到少年啊，你都喺加拿大嗰邊係幫咗好多手嘅。咁我想睇下你開頭點解你會即係你成立呢個 Toronto Hong Club 啊，或者你最初搞呢啲電影嘅時候，你嘅理念啊，你嘅目的係點樣嘅咧？其實係喺過嚟之後啦，咁一來我自己有好多片喺香港想睇嘅，但係喺呢度其實都冇乜機會睇啦。咁就變相地成日想揾一啲機會睇嘅。以前喺香港都可以睇到都比較多嘅獨立電影啊，又或者係電影節都睇到一啲比較偏門嘅電影。喺呢邊我就覺得我好少呢啲渠道可以睇到咯，咁同埋喺呢一度嘅香港人啊越嚟越多啦，咁其實未必個個都話即係淨係睇商業片咯，因為而家尤其是年輕一輩可能喺香港習慣睇 indie 嘅都多嘅，咁所以我喺幾年前，尤其是嗰陣時嗰段時期啦，有好多係香港播唔到嘅片啊，而我哋喺外地又好想睇。就變咗係一個動力，係想做呢一樣嘢咯。咁當然我嗰陣時成立多倫多香港會係一個機緣巧合，係根本係原本係想做一啲文化藝術嘅嘢嘅，本身都係所以除咗搞電影放映之外，我喺呢一度都會搞啲市集啊，搞一啲電影節啊咁嘅嘢咯。即係香港人市集係主要有啲咩搞嘅？其實我譬如用多倫多香港會嘅名義已經搞咗幾次市集㗎啦。咁其實而家我會轉移將呢一個市集呢一樣嘢就會轉移落去一個 brand，即係我個 branding 啦，叫吹雞嘅。咁就會用吹雞嘅名義就會搞好多呢啲咁嘅 platform 市集啊，活動啊，咁就 for 喺呢一度嘅新舊移民又好，又或者 local 竹升又好，咁佢哋都會有興趣去參與了解香港最新嘅文化，唔好再停留喺我哋可能之前好舊嘅一個香港嘅community 裏邊咯。你過咗去都5年啦，係嘛？嗰陣時我會揾你合作係20年啦，即係4年啦，都起碼。咁你有冇真係觀察到嗰個人口，即係香港人嘅組合係咪？首先係咪一定係多咗啦？咁同埋佢哋過到嚟嘅心態又有冇轉變咧？因為我開始有時候會聽到一啲即係所謂嗰個凝聚香港人嘅文化，就開始變咗去咗一啲真係好飲飲食食啊，即係可能關心咗香港嘅流行文化。你覺得係咪有一啲人好似開始唔係好想再提返自己點解離開，或者個創傷係真係擺低咗啊？抑或係即係新嘅一批人真係有啲咩唔同咧？你睇你嘅觀察其實係點樣嘅咧？同埋你點解就係咁嘅時候，你都仍然比較堅持係想做到一啲嗰個主流以外所睇到嘅香港嘅活動咧？我只能夠話我而家身處加拿大，我睇到嘅嘢啦，因為英國嗰邊可能大家嗰個即係要落地生根嗰樣嘢，可能個要求唔同啦。但係喺加拿大咧，其實好多人嚟加拿大係未必係屋企人喺度，或者從來未嚟過。咁嗰陣時純粹係救生艇咁樣嚟啦。嚟到之後，其實佢哋要 fulfill 一啲要求先至可以繼續留喺度嘅。我覺得
即係嚟得嘅，當然就係有一啲好迫切嘅需要，又或者係好唔足啊，好想離開即係好需要離開嗰個地方，咁然後過嚟嘅。但係嚟到咗之後，始終都要面對一個好現實嘅問題，就係佢要生活啦，要首先適應呢個環境啦，同埋要喺度揾工揾到佢自己繼續可以留喺呢一度嘅基本嘅需求，即係佢一定要做到呢樣嘢先。咁變咗其實意志就係咁樣消磨噶嘛，我會覺得，即係當你係要揾食。戶口甚至要計即係儲中嚟先至可以繼續留低嘅話，咁呢一個係會慢慢地令到自己即係可能未必會再咁想即係去一啲好沉重嘅活動啊，又或者係即係未必會再成日諗咯。可能即係佢已經好攰啦個人，咁變咗就會轉移去可能輕鬆啲嘅，或者係流行文化啊嗰樣嘢。反而就會嗰邊會佢哋會更即係更留心或者更開心咯。咁至於點解我會繼續想即係做呢一樣嘢，其實都係嗰樣啦。因為我覺得雖然有一班人可能佢係暫時地需要一個生活上即係有壓力，咁但係其實經過咗呢幾年，我其實我過嚟都15年啦，咁有好多救生艇嘅嚟到，其實都已經係開始攞到 PR 啊，即係開始穩定啦。咁基本上佢哋原有喺香港嘅生活習慣，其實佢哋都好想攞得返咯。即係譬如一啲飲食習慣又好，娛樂又好，甚至佢哋慣常嘅音樂啊，或者係電影嘅文化上，佢哋都會想喺呢度都會有咯。所以其實你話其實商業電影當然喺呢一度近呢幾年，因為多咗香港人都，所以就嗰個市場需求係大咗。咁慢慢引申就係我會覺得其實商業嗰個市場有喺度，咁其實 indie 我都會覺得有一批人係都會繼續鍾意想睇 indie 嘅嘢咯。因為嗰個氣氛會唔同嘅，我會覺得睇 indie 會有一個更即係深層次會想討論嗰樣嘢咯，可能你睇商業電影睇戲咁，未必係每一次睇完之後你都會好深刻咁去思考佢背後嘅嘢，可能睇完就算。但係其實如果你睇 indie 嘅話，通常都會有一個即係會有一個習慣，會係即係會轉落去，或者係會想同人討論咯。咁我會覺得，如果我可以喺呢邊做到呢一樣嘢，即係話，譬如睇完一個 indie，可以有機會同到創作人或者係嗰個背後嘅團隊可以傾到呢樣嘢，即係可以做翻呢個咁樣嘅圈子或者氛圍出嚟嘅話，咁我會覺得都會有一班觀眾，或者係即係年輕人。其實我覺得呢度未必係年輕人，有啲可能喺度好耐嘅都會中意，咁所以我會覺得有一個咁嘅圈子可以做到翻呢樣嘢咯。Toronto 好似即係一來可能你花咗好多功夫啦，咁譬如我舉個例，首先已經唔好講嗰啲而家香港都睇唔到嘅戲啦，而家有個問題就係可能冇咗以前咁容易再，即係我諗係少年啊，或者最多去到憂鬱之島之後咧，一啲香港上唔到或者喺外邊製作咗嘅戲咧，係冇咁容易個消息傳遞得冇咁快。我諗普羅嘅觀眾係根本有時都未必話佢係咪已經唔記得咗呢啲嘢，或者唔想睇嘢，佢根本唔知呢個資訊啊，會唔會咧？會啊，我覺得我好似喺香港會更加疏咗，即係佢哋可能。學你話齋係冇乜機會接觸到呢樣嘢咯，因為好似已經俾人 filter 咗咁樣。咁呢個又未諗到可以點樣令到佢哋會即係會接翻軌啦。但係我覺得如果係有即係想會 follow 嘅，其實點都可以即係揾到呢啲資料嘅，但係就即係可能要用力啲咯。Okay. 譬如好似尚未完場啦，嗰陣時係其實尚未完場已經叫做香港上到㗎啦，而且我嗰陣時仲喺香港咧，喺香港反應算係咁㗎啦，即係喺高先 BC 咁枕住一個月做幾場咁樣咧，咁但係我都知道咧，已經
我即係我當時喺香港嘅感覺就係覺得，咦，呢啲資訊應該外國都睇到嘅喎，咁係咪等於就係可以當呢套戲就好似先前嗰啲咁樣推法咧？咁發現到原來真係好多唔係咯，去咗其他有啲合作開嘅影展啊，嗰啲都可能即係可能喺佢影展裏面放一場同先前嗰種做法好唔同啦。但係反而你都好似喺多倫多都仲收費咁樣搞到幾場喎，係嘛？係啊，係啊。其實可能我因為之前做咗幾次呢一啲咁樣嘅電影，即係咁樣類別嘅電影啦。咁然後佢哋有好多人係對呢一個尚未完場呢一部戲咧，係事先有一個諗法，即係佢點講，好想即係有一個想法想睇啊。因為呢啲係一啲歷史嘅故仔啦，咁同埋。最好我覺得當時嗰個環境最好嘅一樣嘢咧，就係其實尚未完場喺香港咧已經製造咗一啲輿論出嚟，咁同埋有一啲即係幾好嘅票房嘅信息出嚟啦，咁令到呢一度嘅人咧，譬如我 post 出嚟，或者係我去帶動佢哋去留意呢一部戲嘅時候咧，更加容易咯。咁變咗其實我會覺得喺香港，如果佢得到某一個成功嘅話，然後我再有一個機會拎過嚟嘅話咧，咁其實喺呢一度會得到更多嘅關注嘅。所以我諗即係嗰套戲喺香港上得又好，或者上唔到嗰啲都好嘅獨立嘅製作，其實講真都係真係要拍得好先啦。咁於是乎佢喺某啲地方有人留意，咁就先至得個獎又好，台灣攞個金馬提名都好，咁就方便好多嗰個宣傳啦，會係嚇。咁呢個其實我都即係當然你話個水準好難保持嘅，咁但係係咪成日有咁嘅好戲好難講，但係。我又始終覺得創作人願意去做獨立製作其實多嘅，係啊，我喺我睇到嘅，即係我呢個都係我一路諗嘅問題，點解都再想揾你哋合作啊？而家出咗嚟再去搞咧，就係創作人真係多嘅，佢哋嘅題目即係咪好成熟都好，值得睇嘅戲係好多嘅，只不過真係可能有時掂唔到觀眾咯嚇，呢個係有啲可惜啦。呢個我哋一齊睇下點樣努力啲去諗下啦。應該咁講啦，其實我由時代革命開始即係有一個 network 啦，其實叫做咁，基本上佢唔係我哋附屬嘅任何機構，只不過係大家知道喺每個地方度都會有一個咁嘅 organisation， 即係會有一個咁嘅組織啦，係願意係放呢啲嘢嘅。咁但係至於個時間安排或者係咪真係配合到咧，其實都要睇每一次嗰個即係時因緣際會咯，未必係每一次都可以咁暢通無阻咁樣去播到咯。係啦，可能一來宣傳唔夠，二來係佢哋嘅人口未必係多倫多唔多，即係佢哋嗰邊嘅香港人口，又或者佢哋對呢一種電影嘅接受，未必係香港，未必喺多倫多呢邊啲人咁廣泛咯。其實Calgary 啊、Edmonton 啊，你話譬如一啲好大輿論性嘅戲，例如理大圍城啊、時代革命呢啲就一定會多人睇。但係你話譬如一啲小眾啲嘅獨立電影咧，又未必會令到本身喺嗰度嘅香港人咁有興趣咯。係，咁我同意嘅。即係如果係雖然我哋成日就話去咗第度就要融入當地嘅生活，咁但係點講都好，我都覺得你頭先都提過嘅，即係相對地多倫多或者計埋溫哥華咧，係算多港人聚居，但係有保存到港人文化嘅地方嚟嘅。即係我做 Q&A 就知㗎啦。我去台灣，我出席幾次活動，我都一定要講國語嘅，因為參加嘅人係點都你一定要靠當地人咁去生存啦。咁英國亦都好散啦，亦都好多時候都要講英文啦。但係多倫多有陣時我真係覺得同佢似係香港做 Q&A 咁，即係呢個喺以前嚟講我就覺得係咪去到第度融入多啲人哋嘅生活咧？咁但係而家我就真係好珍惜呢個地方，係你哋好似最保存到香港呢個文化。我可以講多少俾你聽先。我上次都幾感動嘅。我喺溫哥華 UBC 一個放映咧，佢放《優秀的走了》啊嘛。無端有個觀眾咧，佢同埋個女一齊睇啊嘛。佢話佢唔知20年前喺香港嘅世界藝術中心睇過啊嘛。係咁都幾得意嘅個感覺。即係滿動嘅。係啊，即係我喺香港好似可能而家都未必咁容易遇到呢啲人，因為香港可能嗰個生活啊等等佢
佢唔記得咗我套戲啦，係嘛？咁多嘢發生咁所以都幾得意嘅。咁同埋我自己親身嚟過嗰次我話好小型嘅放映喺個 cafe 都可以地厚天高咁短時間吹雞有咁多人個討論講咗咁耐，我覺得係值得珍惜同埋去諗嘅地方嚟嘅，真係。咁我當然亦都聽埋啦。咁究竟有陣時真係好麻煩嘅咧？即係因為一啲唔同嘅睇法啊，即係當然我諗去到咁遠咧，真正嘅壓力就應該唔會大嘅。咁但係會唔會有啲人都叫喂唔好再講呢啲嘢啊？咁樣啦，過咗咁耐啦，咁樣好好地生活啊嗰啲嘢嘅咧？我諗一定有咁樣嘅一批人嘅。其實咁，但係佢哋通常都係自己講自己聽嘅啫，因為你要繼續做嘅人係唔會理人哋講咩㗎嘛，其實咁所以有一批會好極端嘅，我覺得有一批就完全真係唔想你叫人唔好講，唔好再討論。咁另外一批就可能會覺得再極端，另外一個極端就係會覺得你哋已經唔記得啦，你哋應該再勇武，你再要做手足點，即係好兩個好極端嘅位置嚟嘅。我覺得乜人都有嘅，但係我抱住一個心態就係我係做文化藝術嘅嘢啦，咁我係好想保留我哋本身香港一個自己嘅文化，或者係我哋即係嘅習慣啦，係喺外地點樣都好。其實呢個都嗱，首先你頭先所講嘅一個問題就係話融唔融入同埋保唔保留香港文化，呢個都係兩個極端嚟嘅，即係都會有人係不停咁討論呢樣嘢嘅。咁我會覺得你想融入咪融入咯，你想繼續做啲嘢去保留咪繼續做啲嘢去保留，即係都係各自做各自覺得有價值嘅嘢咁解啫。係咯，咁同埋你都講啦，即係可能做文化藝術反而已經係一個比較好嘅空間。我同意而家直接嚟攞政治出嚟討論咧，就嗌交噶啦，喺 Facebook 更加嗌交嘅嚇。反而你一啲嘅一套電影出咗嚟，咁你就可能嗰個討論嘅空間咧就會大翻啲咯。大家睇到嗰個實在嘅人物嚇，係一啲係咯。咁最近你哋仲有放過啲咩啊？都係咪最近就少啲戲嘅放映啦？你哋因為我知你搞咗地方嘛，或者嗰個乘機介紹下你嘅搞咗個地方出嚟。其實係啦，我哋最後播其實都係尚未完場嘅，即係跟住之後，即係好多原因啦。因為我覺得學你講，其實係好多呢啲 indie 戲嘅，但係又未必話個大家嗰個諗法或者做法係會一樣啦，或者佢哋想達至嘅嘢未必係一樣啦。咁所以其實我又好佛系嘅，我又冇話好追求一定要攞到邊套戲過嚟播點。如果係啦，譬如有導演或者話有部戲係真係咁啱有朋友好似你咁有好朋友過嚟話想我播嘅，咁我咪睇下點樣去做咯。而即係睇下有冇場地同時間去做咯。咁所以我去到某個階段咧，我就會覺得如果我自己有個場地嘅話，咁會容易啲去令到件事發生，又或者令到更多人會覺得呢件事係容易達成，咁就冇咁多顧慮。咁所以就開始諗一個 project 出嚟，就係整一個咁嘅地方，可以坐到112人嘅 screening 嘅地方咯。即係咁希望可以帶動到啲人習慣住嚟，即係聚喺每個禮拜嚟聚喺度睇一次，唔係平時接觸到嘅戲咯。哇，112人都唔細噶咯喎，其實講真。係啊，100係啦，100最多120咁樣。係，但係咁如果你呢一類嘅唔算正式戲院啦，係嘛？但係放映嗰啲電檢啊，嗰啲加拿大嘅條例有冇限制㗎？其實咧好 surprise 地咧，我係嗰陣時搞理大圍城嘅時候咧，我先發現原來呢度係冇電檢嘅，即係我喺搞嘅時候咧。嗰個電檢係啱啱唔知1年前咧係即係就 cancel 咗啦，即係之前都仲有嘅。跟住我搞嘅時候就再 check 嘅時候咧，戲院都仲問緊我攞電檢，咁但係我再 search 嘅時候就已經知道原來個省政府已經係 delete 咗呢樣嘢啦。
咁所以其實喺呢度咧係唔需要電檢嘅。喺 Ontario 定係你話省政府定係全加拿大？喺 Ontario，我淨係知道我 Ontario 啦，好啊好我冇啊理到其他省咯。總之 Ontario 我係唔需要電檢嘅。 ，OK，哇，好係啦好犀利喎！係啦，當然，你哋嘅左翼政府俾人批評得好緊要啦。咁但係呢啲係一啲好唔理啦，係啦，好厲害我做我嘅。自己係最舒服嘅，即係我做緊嘅嘢，呢個環境係令我都幾舒服嘅咁咯。咁唔係，同埋呢個真係一個好好嘅諗法。咁電乜檢啫，大佬，電乜檢啫放映。咁同埋佢係用一個好 honest system 嘅制度，就係譬如你入邊有裸露，有唔適合14歲以上以下人睇嘅，咁你咪有個 statement 寫喺度咯。即係你自己喺個 description 度寫喺度咯。咁戲院會照擺呢個 description 喺度。明白。因為你而家個網絡世界，我真係覺得電檢條例係攞嚟搞嘅啫，係啦。即係見到就算少年，即係第一下我都覺得哇，你哋又試下一啲嘢咯喎，咁佢咪擺咗喺 YouTube 度睇嘅。咁結果都係啦，放咗3個禮拜啦。因為真係網絡嗰個世界，佢係即係佢暫時即係當然啦，佢會唔會顛到用其他法例咁就冇得講啦。咁但係電檢法例咁，你真係網絡你已經好多嘢你唔可以 apply 落去，咁你仲講乜鬼啫？撳咩啫？所以真係冇得講。所以真係而家嘅自由嘅發放，真係翻去即係點樣俾人即係產生到個需求，令到啲人想睇啲戲係最緊要咯。係。咁你嗰個地方，你可唔可以都介紹下多啲咧？咁即係我諗你都話最近冇乜搞電影啦，咁有咩其他活動啊，或者平日係有啲咩嘢，等啲人聽到都可以去下。咁我嗰度有首先講咗個 theatre 先啦。個 theatre 其實係有一個160吋 screening 嘅屏幕啦。可以坐到頭先講話坐到100至120人啦，同埋一個 black box 嘅 theatre 咁樣嘅嘢。你未講叫咩名喎？喺邊度啊？間嘢叫 Kaleido，Kaleido，16街同 Leslie 咯，係多喺Richmond Hill 嗰度。Richmond Hill 都係港人社區啦，係嘛？都好似多。其實係啊，即係我啱啱喺 Richmond Hill 同埋 Markham 之間咯，1年5個禮拜咯，因為係啦，揀咗5套影意志嘅片。就喺 Kaleido 度放，咁逢禮拜6嘅夜晚6點嘅，而家暫時係，所以就應該3月有5個禮拜啱啱好咯。一個定期去放啲獨立製作嘅地方，就係諗到 Irene 呢一個地方啦。咁因為我首先我都未同你詳細傾過你個地方，咁但係睇啲相我已經覺得好好啦。咁同埋就係最主要就係你嘅諗法啦。我最記得你嗰陣時你就話你直頭唔想做一啲好商業嘅戲添，因為嗰啲都一定睇到啦。咁同埋講真啦，嗰啲商業戲都唔係咁易做嘅啫。我見過有人喺度屌票咁樣，話我呢啲嘢引入咗，你哋都唔嚟捧場咁，即係去到嗰邊都係追捧翻，即係同香港一樣咯。係啊。過億就過億，唔得嘅就唔得咯。咁但係你啲細片係要俾心機做噶嘛。咁不過你嘅經營你 admin 係咪都要自己做翻晒咧？就係話都OK。咁會好辛苦啫，即係如果唔係，我成日覺得個場地係你嘅，我甚至乎真係唔介意有啲新地嘅戲咪，咁你知道而家啲戲院都唔係好多人嘅啫嘛，我甚至乎你唔介意嘅話，慢慢做都得㗎。你唔介意得㗎啦，咪其實最主要個片主唔介意得㗎。OK，因為我覺得真係要向呢個方式諗下嘅，我台灣我都係向緊呢個方式去諗，即係否則你只會越嚟越難做啦。即係譬如最近有一係你就係仲係好當然我唔會覺得嗰啲戲係唔好嘅，即係譬如有一啲仲係直面一舊嘅戲都仲出現緊噶嘛，譬如《靈花飛灰》啊嗰類咧。咁但係嗰啲你見到就真係要好似配合一個好政治性嘅，即係我都唔係話唔驚都離開咗咯，但係只不過我覺得電影文化藝術我係想包攬多啲嘅，最唔想嘅就係可以調翻轉，你淨係搞呢啲嘅時候就導致到其他嘢我做唔到咯，即係我覺得應該喺出到嚟就我應該當佢乜都搞到嘅，正如我個短片比賽我冇強調話香港送唔送到檢嘅，我係收咗翻嚟先算㗎啦嚇，即係到時評審決定咗啦，咁有啲過唔到咪過唔到咯，過到嘅咪過到咯咁樣，咁同埋我都話網絡放映咪網絡放映咯咁咯，咁所以我成日覺得平常心啲去睇呢一件事啦，咁有好多其實唔同嘅戲嘅係可以用呢個角度去做嘅，我都覺得即係唔需要下下即係希望就係有咁嘅觀眾啦。咁我哋就揀咗幾套戲啦，
嚇。咁好多謝你都揀咗一啲我嘅舊戲啦，咁希望觀眾會嚟睇啦。有時候的走了同埋三條窄路，咁另外亦都會做地厚天高係嘛？任俠嘅慧童啦，同埋同埋目送。你點解會覺得呢兩套你都夠膽？亦真係老實講，多倫多嘅觀眾可能真係完全冇認識過呢兩套。即係你一來我諗你對你嘅已經建立咗嘅觀眾群有啲信心啦。但係點解你覺得呢兩套都可以帶去試下咧？作為呢個開始，都冇乜差別啦。即係總之我覺得好睇，我咪想睇，咁咪擺咯。又因為而家其實冇一個太大嘅壓力，話票房點樣嘛。因為其實即係正如我話齋，即係只要個片主唔介意我哋嗰個合作個模式，其實我係好 welcome。係喺我嗰度播一啲可能好另類嘅片嘅。所以呢個係冇一個話係咪真係 guarantee 到需唔需要有幾多觀眾或者係咪？即係呢個會比較容易啲去發展呢樣嘢咯。對我嚟講，唔該晒 Irene。其實喺呢個 Kylie 度舉行由 Toronto Hong Kong Club 同埋影意節主辦嘅呢個節目呢，係叫做團火不息香港獨立影畫展，喺3月已經開始咗㗎啦。咁過去2個禮拜呢個反應都係相當唔錯嘅，咁所以大家可以繼續留意啦。特別多倫多嘅觀眾啊，特別多倫多嘅聽眾，你可以留意翻。咁喺嚟緊3月中繼續嘅逢星期六呢，都會喺 Kylie 呢度有一個香港獨立嘅電影睇嘅。咁嚟緊就分別仲有三條窄路啦，一套喺香港都仲做緊嘅目送啦，個新嘅紀錄片，同埋最後有地厚天高。而每一場之後都繼續會有 Q&A 嘅，咁大家留意翻，咁繼續去支持我哋嘅放映啊！咁同樣啦，咁今次我哋會繼續會有2集嘅 Irene， 咁樣大家留意翻，下次會講更加多佢呢一個地方究竟喺多倫多嘅時候嘅用途係點樣啦。咁大家可以固然喺加拿大嘅朋友可以支持啦，其他世界各地嘅離散嘅朋友或者可能都刺激到大家諗下，可以點樣一齊去做一啲支持香港獨立電影嘅活動都唔定嘅。下一集我哋繼續傾啦，拜拜。